大家好啊！2025年4月25，而家就喺荷蘭嘅一個嗰個咩花 Keukenhof 啊花展附近嘅一個酒店附近嘅一個我諗係商業區 office 區嘅小店啦，小餐廳冇人嘅。你睇下環境，零客戶。咁唔緊要，即係大家都要上班，我就喺度分享下啦。我而家年紀大啦，旅行咧就好似去希望做到好似可以喺平時生活咁啊，唔好太辛苦。今日咧講下呢個 Z8，我叫做大平反啦，即係好多人都話，喂，帶部大機出街出去旅行好辛苦喎，咁我身體最誠實啦，咁我就會繼續用佢啦。咁我都有當然會影下手機啊，會影下譬如而家拍 YouTube 咁咪用我部 Insta360咯，都可以用部大機拍嘅。不過既然買咗個玩具，冇理由唔用啦，係嘛？咁即係個流程個 workflow 慣咗嘛。咁你見到我用緊 Viltrox 支20mm 啦，我都帶咗支24-120嘅 Nikon 嗰支，都喺個背包度嘅。咁有時都會用佢。咁冇所謂，兩支其實當然呢支輕啲啦，同埋 compact 啲啦。咁講下我會點用佢咧？咁其實我不嬲都主張一機嘅，因為唔使煩喎 workflow。如果咪有幾部機去夾嘢啊咁。第一樣嘢講翻個重量啦，呢個係亙古常傳嘅 FAQ 啊，大家都去問答。咁呢個好見仁見智嘅，但係我自己就呢個組合就唔覺得重咯。咁我都係揾條 lens strap 孭喺頸度啫嘛，冇乜特別。即係都係咁。咁bulky 就我又真係唔覺得係 bulky 喎，即係唔覺得話好礙眼啊啲咩咁。街拍我都照拍，咁就係咁拍，冇人理你嘅。其實係邊人理你嘅？今時今日，唉，好老實。即係大家有時即係唔係大家，或者你哋唔會咁諗，好多人都咁諗啊。即係而家即係會有人咩咁，其實冇人理你。咁所以我又唔覺得重量同埋 size 係太大問題咯，拿住佢習慣啫。跟住去到擺都係冇乜特別嘅。我又講翻電池先啦。初出呢部機啲人就成日都話係電池續航能力咩咁。咁我的確都係覺得佢梗係比 DSLR 嗰啲年代係咩啦。我以前用 Sony A7、Sony A2、A7 一直咁落都係電池都差唔多嘅。其實咁我用緊啲副廠電啦，我冇買正廠電。啲副廠電係有呢粒 Viltrox。另外最近買咗兩粒唔知咩鬼 Entrogen 牌子嘅，都係差唔多啲嘢嚟嘅。即係中間要 USB-C 喺度插電，咁方便啲嘅。其實因為我揸車啦，咁車咧就充電咧就喺我有個 multi USB-C 嘅 charger 咁樣，inverter 咁有一次過充幾粒咁。但係暫時咧出乎我意料，未充。我有翻到上好似係用一嚿咧，我都影唔少啊。其實咁，但係都唔覺得一嚿太悶咯。即係我通常就袋住兩嚿喺個身度，袋住一嚿兩嚿咁樣咯。所以一日頂多唔會多過一嚿到兩嚿電。咁我又少咗拍 video 嘅，咁可能拍 video 會用多啲電啦。但係 so far 電個安排就唔係太大問題咯。特別係如果係 road trip 啦，揸車咁喺個車度都充得啦，方便嘅，所以又唔係問題。咁連埋個 Insta360我都冇買 extra 電，我都係插住喺個車度又充，一陣間就充完。即係講緊而家啲 charging trip 都幾勁啊！可能講緊就算車充都一個鐘頭內30分鐘咯，都充咁上下。咁所以我又唔太擔心，即係暫時實踐都 OK 啊。
然後睇睇先 ，size 講咗啦 ，battery charge 方法就最容易就喺車度叉咯。咁所以係咯，如果你車度有裝個好啲嘅 USB-C multi USB-C charger，都可以一次叉幾個啦，所以都唔係太大問題，係咪咧？都係嘅。咁起碼原廠嗱，呢個我又真係覺得日本廠咧，唉，即係你去到今時今日出部機，你嗰啲電池咧仲係要買個，仲係要擸住個 Nikon charger 咁樣，真係唔係好用腦諗下啦。有時真係，唉，即係嗰啲即係中國兄弟幫佢諗啲嘢，有時真係都幾從用戶角度諗咧。諗下個粒 charging chip 標現咗喺個電池裏邊，咁你插落去，即係幾爽啊！咁所以呢啲就係進步咯。嗱，的確我你諗下 half the price 買嚿原廠電，唔係 double， 即係買副廠電半價，咁你原廠電仲唔可以充，咁啊點會另外再買多嚿原廠電？你話就算佢幾長命都，我發覺都唔係差太遠，又佢 firmware 又唔會鬧，咁咪算咯，係嘛？速度咧，呢個速度就係旅行嗰時候咧攞出嚟影速。嗱 Z8咧，我覺得有一個唔係好滿意咧，就係由去 sleep 嘅狀態去到着機嘅狀態咧。譬如你而家即係由 sleep 嘅狀態着機會要多過1秒咯，係咯1秒啲咁咯。咁有時就最好就少過1秒啦，即着咁啊好啲，即係有啲瞬間啊嘛。咁呢個我就覺得佢真係可能有個 channel 俾啲意見佢。有時有啲 moment 你要即刻着咧，就睇你點安排啦。譬如我有時拿出嚟，因為我成日帶住個鏡 cover 啊嘛，又要拎走個鏡 cover，跟住又要撳又等咁會有啲咩啦。Thank you very much。lovely。有啲人真係好笑口，見到我錄緊影就細聲，唔好打攪啊！攞嘢清碟啊。頭先講到速度係咯，速度如果可以好啲，即係快啲，瞬間反應咁啊，作為一部即係 snapshot 機好，但係始終佢係多用途機啦，所以係我咁衰，想一部機做晒所有嘢啫。如果又要 studio，又要 pro， 又要街拍，又要成咁就係咁咯。如果當然你話有 budget 或者有一個喜好買多部咁樣又得，買多部就功能就好啲咯。或者甚至手機嗰啲 Ultra， 上一集講 Ultra 乜 Ultra 嗰啲咧，嗰幾隻牌子嗰啲都係一個咩嘅一個。不過唔係喎，嗱講又講，我真係平反下我自己我用緊部 OnePlus 舊 model 嚟嘅，咁就要彈個呢部係8T 嚟嘅，彈個影相嗰個 icon 出嚟咧嚇，要撳個影相，哇！大佬都要1秒多先出現嗰個影得相嘅 mode 咯。咁所以我係咪要求過分咗咧？就我印象中，譬如DJI Action 5咧，哇好快一撳咧 instant 差唔多接近 less than half a second 就可以影啦。即係例如咁咁係我嘅理想咯，即係要快。咁手機可能而家啲新啲嘅手機會快啦，我唔知啦嚇。我因為好耐都未 update， 我用緊啲手機都係二手相機，二手手機中啲可能係舊3、4代，所以你可以見我都唔係一個手機人嚟嘅。即係唔係一個手機用影相嘅人啦。咁而家近來啲科技即係啲 CMOS 進步咗咧，我真係開始留意下手機作為一個 second camera 咧有啲咩諗法咯。哇！開始有啲咖啡機聲啦，背後
咁啊，快啲講下啲 point 啦，希望隻 DJI 頂得順嚇個咪我講。點樣攜帶？咁咧呢個見仁見智啦，但係就我有帶我嗰個 A 貨嘅 cotton 背心嘅，即係掛心口嗰隻咧。咁嗰隻都 handy 嘅，不過要着上身咯，即係背心就 once 著咗上身你就好難，唔係好想除佢。咁變咗裏邊嗰件衫就要考慮下咯，即係又要着住佢，又要剩咁樣。咁呢個要自己諗下咯。呢個other than that 就我都係用呢個 Nest Strap 就。咁至於相機袋咧，就因為要帶支鏡嘛，咁就會帶相機袋，咁裏邊就裝咗啲幾樣嘢。咁你一鏡加支 Viltrox 加埋相機都一般重咯。咁大部分時間個袋都係放喺個車度嘅，咁呢個就唔係問題啊。當然你話，我放晒成堆架撐腳架，連埋大小長短火咁樣，咁係你可以，不過買重保險咯。咁我又覺得我冇必要啦。我始終心態都係leisure 啲啦，唔好令到自己好似返工咁，即係旅行啫。咁所以同埋旅行都能夠觀察到，即係平常心觀察到周圍嘅事物咧，都係一個blessing 嚟嘅。如果太過頻撲，太過 preoccupy 咗咧，就好似即係冇咗個意思咁，好似損失咗啲嘢咁。咁帶呢個袋同埋呢啲細眉細眼嘅小包咯，即係譬如 DJI 咪嗰個袋仔啊，咁即係 make sure 啲嘢歸一啲咯，唔好話一陣間又一大堆咁揾唔翻咯。通常去完旅行翻嚟啲嘢都揾唔翻嘅，咁又損失錢，咁又要買。所以我主要係強化喺充電安排啦，因為電係必須要有啦。有一個我另外有一個細啲嘅袋，唔係應該咁講，係唔係相機嘅袋，一個就咁一個 backpack。可以攞嚟有時即係譬如有啲 city centre 要行遠啲嘅，咁你咪可能淨係攞個袋裝啲垃圾嘢、臨審嘢，個相機就掛喺個心口。跟住就 that's it 㗎啦。咁主要係仲要孭水啊孭成㗎嘛，好鬼死重。其實講真，你即係一般旅行，其實有啲人就唔孭啦，但係我哋就好緊張啲水嘅，即係水一定要多。你諗下孭一樽咁樣都遠重過嗰部相機啦，連埋支鏡呢支嘢，我都係不斷要飲。仲有歐洲又屙尿又要俾錢㗎嘛，一般入廁所都要一歐羅啦，一日入幾次，唉，真係幾貴㗎大佬。但係唔飲唔得喎，唔飲你就出事喎。所以呢個消費咯，飲水消費、屙尿消費都係重量嚟㗎嘛。所以其實就重點唔喺呢度咯。袋大致上都係咁啊，冇乜特別嘅。我唔會覺得太過需要花費咩特別嘅袋嘅安排咯。咁你搭飛機嗰啲又唔同，搭飛機就拖篋又都唔會啊，你都要 carry 佢相機啊，所以搭飛機係有多啲難度，我覺得。因為揸車就好似好啲，即係因為有個車做下北法啊嘛。呢個就另外考慮啦。但係搭飛機我去對上一次去日本，我都係照係攞住個 sling bag 就呢個咯。咁係有啲重嘅，因為你由朝到晚要孭住佢，咁就個 sling bag 個承受嘅重量都點樣用 sling bag 咧？就因為個 bag 本身輕啲。咁如果我用我傳統嘅相機袋咧，就個袋會 double， 起碼 double 重量啦。咁如果能夠輕啲係好啲啦。但係就佢承載負重咧，又係會即係好似腍啲咁咯，冇咁 rigid 啦。咁呢個就要自己衡量啦。最後保險啦，我覺得保險重要㗎。嗰時好似買嗰部唔知6定7OnePlus 7就好似都成接近成皮嘢㗎，都鬼貴嘅嗰頭初出嗰啲旗艦機。咁好
好似唔使咁，當你8、9千啦，嘭一嘢跌咗落地下，咁啊碎咗個畫面，裂咗啦，咁啊保險咪要賠咯，好似有保險賠，保險都係有啲用，咁啊呢啲都係啦，咁你啊都係錢嚟噶嘛，肉痛之外係嘛，咁所以係啦，買重保險咁啊有啲咩都唔係話叫你唔小心嘅，有啲咩有得賠。有啲 afterthought 嘅，有啲即係我感覺嗱，始終我嗱呢個好個人偏好嚟嘅，個人都唔同嘅。你話儀式感又好，親切感又好，手感又好 workflow 又好，用開嗰部機咧，有時唔係好想轉用第二部機去做嘢嘅。無論你旅行又好，做嘢又好，都係想用翻佢。咁所以就始終好難兩全咯。你即係我買部細啲嘅機仔啊，咁係咪就做到其他嘅嘢咧？如果除咗旅行之外，或者輕便大咁呢個就未必。咁所以暫時我都係考慮緊，真係嗱，如果你話去譬如夾一部 Ultra 嗰啲機去做 secondary，咁啲相走埋一齊咧，又好似唔係同一個 style 咧，即係嗰啲 image 嘅 quality 唔同咗，可能係 Ultra 嗰啲好啲添咁又好似啲色溫啊各方面都唔係好夾咁，又要後製搞輪，所以就個 workflow 都有啲唔同。咁我係咪可以改變到呢個習慣咧？多一部機可以選擇咧，去做嘢咧，我就要自己要習慣下咯嚇。我暫時就未得。咁有網友分享話佢都諗緊即係嗰部嗰啲 Ultra 機咁，我都諗㗎，我都諗下，唉，真係係咪適合時候去入呢啲而家啲高科技手機相機咁但係咪用咗嗰部我就可以完全唔使用呢部咧？咁又唔係喎，我諗，所以就其實我一早都已經話係兩件事嚟嘅，所以要細就要 computational，要光學啲嘅就要呢啲咁，呢啲就我諗都好難喺短時間有啲咩嘅突破啦。都係始終要處理兩樣嘢。咁係咯。好啊，咁再希望可以喺呢個旅程度再繼續分享下其他嘅嘢啦，再傾，拜。